下呢個芝士火鍋。今日去嗰個就唔係普通嘅 supermarket 嚟嘅，咁係主要買啲歐洲嘢嘅。咁啊見到佢，咁啊想試下呢一個芝士火鍋。咁呢個芝士火鍋咧，佢話仲可以話係睇唔睇到咧？呢度佢咧話可以微波爐 microwave。咁我就其實識整芝士火鍋嘅，因為以前有一個西人就教過我。咁但係咧我就冇個專用芝士火鍋嘅爐。咁咧我今日咧就會用呢一個。咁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康寧煲啦。咁康寧煲係咩咧？可能而家啲人唔知咩係康寧煲。咁康寧煲其實係啲瓦煲嚟嘅。咁但係佢裡面係光滑面嚟嘅。但係就唔係完全唔黐底嘅，咁所以用起上嚟咧都會有少少麻煩。咁呢個煲應該就啱啱好啦個 size。如果可以再細啲就會再好啲，因為都係兩個人食。咁同埋佢呢一個都係佢裡面咧已經係包埋有埋個酒㗎啦。咁我都未試過嘅呢一個，咁所以都係試下先啫。咁呢一個就好平嘅，11個幾。咁其實佢有芝士啦，有酒啦。應該係一磚嘢咁樣喺埋裏面，咁佢都係成磚嘢咁你放落煲度懟入去個 microwave 度咧，咁就得㗎。咁咧，淨係芝士火鍋咧就會有啲悶嘅。咁我之前嗰個西人咧教我整芝士火鍋嘅西人咧，咁其實我哋喺食嘅時候咧都會加其他嘢嘅。咁係加咩咧？咁其實芝士火鍋咧係可以加肉嘅。咁係點樣加咧？你件肉係要熟嘅，或者係炸咗嘅，咁就冇問題㗎啦。咁我今日咧仲會去慢煮牛扒，咁然之後再將牛扒切粒，咁樣咧落去個芝士火鍋度一齊食嘅。咁點樣去慢煮牛扒？咁話明慢煮牛扒，咁梗係要有件牛啦。咁咧呢件就係牛啦，咁我就唔醃佢，因為咧就費事去咁多嘢喺個表面上面。咁咧就放咗落保鮮袋度，咁將啲空氣咧大致上咁樣壓咗出嚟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點樣去慢煮佢呢？其實我咧就冇慢煮神棍嘅，我係用呢一個。呢一個係咩呢？台灣人咧就叫呢啲做悶燒鍋。咁其實佢係一個保暖鍋嚟嘅。咁係點樣用呢？我攞嚟做慢煮嘅話，咁我就將佢咧加熱到去我需要嘅溫度啦。咁裡面係水嚟啦。咁然之後呢，就好簡單啫。我將我頭先嗰件牛扒咧放落去。咁佢就做咗一個慢煮嘅效果噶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有慢煮神棍嘅話咧，咁慢煮神棍梗係更加理想啦。因為慢煮神棍，你直頭唔使理佢嘅，佢係可以幫你保持住固定溫度。咁呢一個嘅壞處咧，就可能咧你1-2個鐘頭咧，佢會跌1-2度，咁比較麻煩啲。咁但係一樣係可以做到慢煮嘅效果嘅。我件慢煮咗1個鐘頭嘅牛扒，如果你平時想就咁煎牛扒食呢，慢煮牛扒咁你而家攞翻去煎呢，就已經 OK 嘅。咁我今日呢，就唔係，咁我因為今日係要配呢一個要配呢一個芝士火鍋嘅做，咁所以呢，我就而家將佢切做牛柳粒啦。我而家呢度要做咩呢？咁咧，我咧就預熱咗個康寧煲先。如果你有真係愛嚟做芝士火鍋嘅煲咧，就唔需要咁樣做嘅。咁你一邊加熱，咁一邊去做呢個動作咁就得㗎。但係咧我就冇，咁所以咧我就用個焗爐嚟熱咗個煲先。今日用嘅芝士火鍋佢就淨係話用個蒜頭去做呢個動作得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又冇話落牛油喎。咁以我嘅學嘅做法咧，咁梗係要用埋啦。咁係點咧？其實咧就用個蒜頭，呢個係個蒜頭。咁咧就不停咁樣喺度捽，將個味道咧就捽落去喎。有少少呢一個牛油就好啲嘅，咁因為會更加香嘅。咁係我教我做芝士火鍋嗰個人啦。咁佢係咁樣教我嘅，咁所以我就跟佢嗰個做法啦。呢度咧就已經烚好咗啲薯仔啦，咁等陣間會食啦。咁同埋呢度咧就係啲蘑菇嚟嘅，
咁其實西人咧就好少焗一焗佢，佢哋食芝士火鍋就咁加落去。咁我又覺得冇咁好食，咁啊焗一焗佢先咧，我覺得就會再香啲。佢隻芝士火鍋係咁樣嘅喎，佢係一包嘅包裝。咁啊，我都唔知佢裡面係點啊嘛，開落去試下。咁佢話可以 microwave，咁應該都係要將呢包嘢開咗出嚟。哦，佢係咁樣嘅。就一嚿芝士啦，咁其實裡面係有酒喺裡面添嘅。咁啊，我倒落去啦，係啦，有白酒啦。嗱，芝士火鍋係用白酒嘅，咁啊有成磚芝士啦。佢應該都係佢應該係煮過，咁你係 reheat 嘅啫。咁樣易攞啲。但係呢一個就〜我覺得個價錢合理啦，因為我呢一個都係11蚊澳紙，咁佢已經係 serve 到2個人。OK，咁我而家抌入去個焗爐度溶佢先。